嗱，由近再到遠嚇，咁包括鏡頭望到嘅銷售中心啦，再嚟望到前面少少整一個豔陽湖嘅全景啦。嗱，呢個單位咧係真係享受翻成個豔陽湖。嗱，主人房嘅床頭就幾好嘅，喺呢個位置，咁亦都係望翻整一個景觀。咁啊，除咗喺呢個單位上面嚟講，除咗講靚都係好靚。大家聽一聽喎，呢套單位嘅價錢咧係唔使90萬啊，80幾萬就可以啦買到噶啦。咁相對嚟講性價比亦都十分之高啦。想喺大灣區買樓，信息太多太雜，驚買錯，手續又唔知點搞喎。中居地產深耕大灣區13年，陪住數萬個家庭，見證佢哋喺大灣區首個家嘅建成。從買樓到驗樓、裝修入住，全程保駕護航。中居地產，你嘅灣區置業好幫手，即刻撥打熱線電話63658001，開啓灣區新生活。Hello， 大家好，置灣區首選中居，我中意產中山咧。今日就嚟到咗華僑城，我哋嘅第一個板塊啦，湖岸啦，同大家介紹翻一個精選嘅二手湖景單位。咁呢套單位咧亦都係一個中高層啦。咁同大家講翻呢個單位之前啦，大家聽一聽喎，呢套單位嘅價錢咧係唔使90萬80幾萬就可以啦買到噶啦。咁相對嚟講性價比亦都十分之高啦。唔使90萬嘅總價就可以攞低呢一套三房。咁大家約莫可以當翻，你就當係90萬去睇呢個景嘅情況下，其實你亦都非常之高性價比啦。包括我哋之前亦都有拍過其他嘅棟數類似嘅一個中高層，咁其實咧好多開價咧都要去到95萬93、4萬咁樣嘅。咁其實呢個業主相對嚟講會比較實在少少。咁真係有興趣去睇到呢個單位嘅，或者都真係更多同佢一樣嘅叫做去選物業嘅標準啦，呢個邏輯啦。咁景觀係一圍，跟住配套亦都係輸入翻未來永久景嘅存在嘅情況下，咁其實咧呢一個相對嚟講咧，亦都係好多業主去比較睇翻嘅呢一個情況啦。咁其實更加直觀咁同大家睇翻啦。咁其實喺呢一個鏡頭直望咧，就可以望到呢一個正中間嘅湖景啦。咁其實日頭係一幅山水畫，因為其實咧大家要 sure 翻下。咁我哋前期大家睇翻前面嘅兩館一宮係唔會日後再起樓噶啦。由近再到遠嚇，咁包括鏡頭望到嘅銷售中心啦，再嚟望到前面少少整一個豔陽湖嘅全景啦。呢個單位咧係真係享受翻成個豔陽湖環湖5公里內所有嘅大大小小嘅景色，亦都睇翻遠處西江嘅動景啦。咁當然因為有少少嘅一定嘅距離咁所以望翻西江嘅景咧會比較遠少少，但係對於睇翻江景嚟講咧，咁其實亦都係比較合理嘅會更加直觀咁去見到啦。呢一套單位105平方米，我覺得更多其實除咗價錢嘅優勢之外，更多係同大家講翻，你要想呢一類型嘅產品咧，咁基本上咧係好難嘅，因為咧大家睇翻，無非包括前面嘅呢啲棟數都好，再到我哋呢啲，咁其實依家湖岸嘅湖景嘅3房或者4房啦，無論係話128、140或者係105，都係咧一啲叫做二手騰出嚟單位嘅一個叫做轉手率咧係唔係咁高因為唔係咁高意思係好少業主捨得去賣另外一方面，就算賣都好咧，價錢方面咧都係一定嘅體現翻呢個保值喺度，因為其實包括計翻落嚟，其實105平方米呢一套其實90萬嘅情況下，當然啦啱嘅情況仲可以傾多少嘅，你就約莫 anyway 當係90啦，90萬嘅情況下其實亦都為到我哋講翻係大概係8000幾蚊一平方咁所以咧睇翻呢個單位戶型先，8000幾蚊一平方，第一個兼備翻前排呢個大嘅騎樓位望出去無敵景，跟住睇翻單位方面先，呢一個咧係3房樹廳嘅戶型，好直觀咁講，如果話大家長久住落嚟嘅呢個櫃建議換咗佢做翻一個一 set 過嘅，
會更加直觀咁望到，就係叫做一 set 入到嚟有高低有起伏，咁亦都可以見到唔同嘅一啲叫做景觀面嚇。咁當然再嚟睇到個廚房嗱，咁其實每個單位嚟揾一個叫做弱點啦，其實佢嘅弱點係非常之突出嘅。你睇個雪櫃幾大，係咪？就咁大，真係唔夠用。當然依家內地嘅嘢全部都好新鮮，日常消耗其實都買得叫做買完即食嚇，少少擺喺冰箱位。但係其實呢個雪櫃位係唔夠嘅。咁其實我建議咧，呢一個櫃係拆咗佢，呢個台石換咗佢。咁到時咧，因為住落嚟就唔想喐㗎，就一勞永逸做好少少。咁當然個廚房呢度亦都可以再通翻出嚟，有個露台騎樓位。咁呢個咧係一個比較暗嘅位嚟嘅。嗱，全個單位我覺得呢兩個點嚟嘅，就比較暗嘅位嚇。咁大家可以直觀咁見到嚇。咁當然啦，到時可以做翻少少出嚟，咁做翻風窗又好，通鋪翻出嚟亦都係可以嘅嚇，去做翻呢個擴大翻呢個廚房嘅情況，咁亦都滿足翻我哋後期嘅使用啦。咁我哋睇翻啦，其實咧一出嚟拎住個餸望到呢個景，完全都係好靚好靚。因為其實咧個景，因為有翻咁高樓層，個景就相當於喺腳下面嚇。咁同步，如果話想輕強啲嘅，唔使點處理嘅，咁就望呢一個景啦嚇，亦都係 OK 嘅。因為其實依家段啦，嗱，我哋去嗰個位影俾大家睇啦。嗱，依家我喺度企嘅位置咧，就係梳化嘅預留位，插蘇亦都預留咗喺度。咁相對嚟講，就咁樣去望，會比較叫做慳翻呢個改動嘅成本。但係我亦都可以俾多個建議，啱先一路做櫃延伸過嚟，做到呢度可以降翻低少少，配合翻呢個電視櫃，攞呢一邊做電視牆，擺電視嘅位，而呢一邊咧做翻我哋嘅梳化區。嗱，大家睇睇，嗱，我哋喺呢度睇翻呢個，我哋梳化區望翻出個景係點嘅，比較直觀嚇。我推好個玻璃門俾大家睇。嗱，依家我哋呢個位置就咁望出嚟，就係梳化所望嘅位置。嗱，個所以比較直觀啲嚇。咁同埋大家可以知道翻嚇，咁喺呢個去睇嘅情況就會好舒服。同埋咧，亦都有個好處喎。咁例如我個梳化擺喺呢度啦，我坐喺度啊，或者我以點樣嘅姿態去瞓又好啦，或者我打赤罅都好啦，呢度係冇任何嘅人可以望到我自己嘅。當然你話阿太太望住咁另外一回事，但係喺呢度嘅私隱性亦都好高。同埋仲有一樣嘢，因為我哋改咗之後咧，咁呢一勞永逸去計啦，咁肯定要啲成本啦。改咗之後，我哋一入門咧係有少少位左咗移咗位嘅，就唔係一入門就對住我哋嘅梳化。咁咧相對嚟講咧，喺人體或者個人感官嚟講，安全感會高好多。嗱，大家睇啦，個門同我依家呢個位置係棘咗條罅嘅，咁所以其實我哋如果坐喺呢個位置，咁佢有客人嚟到又好，或者點樣好，或者人嘅視野感官上會比較開揚啲，同埋會比較採光好。嗱，咁講多咗少少啊，唔好意思啊，咁我哋再嚟睇睇房間方面。咁照舊湖景一睇就有，一入門即享受咁更加直觀去望到。嗱，咁全屋3個缺點啦，咁呢一個廁所都比較暗嘅，係暗少少，但唔係話好差，接受得到嘅。咁呢間房 OK 嘅，咁正正方方長條形，咁中意點用亦都係可以嘅，係啦，咁亦都方便翻大家去做翻自己想要嘅啲風格類型。跟住呢度呢個主人房，主人房嘅床頭就幾好嘅，喺呢個位置。咁亦都係望翻整一個景觀。咁除咗喺呢個單位上面嚟講，除咗講靚都係好靚，但係好多嘢咧就需要大家啦嚟到現場約我哋中基地產，約到我哋上嚟單位度認認真真去享受翻，去 enjoy 翻呢一個靚景啦嚇。咁亦都喺呢度再同大家講翻啦嚇。咁其實整個單位真係好新淨啊，啲牆又好。亦都係好市正嘅，同埋價錢都好靚嚇。咁所以咧，如果大家話有興趣
想了解呢個單位，亦都想去計劃一下，同埋去叫做去排補一下未來翻上嚟大灣區適應生活，想喺度沖杯茶，望住個湖景，望住個江景嘅情況下，我覺得呢個單位不妨可以上嚟睇睇，因為其實無論價錢上、性價比上，我覺得呢個單位都非常之高，係啦。咁啊喺視頻嘅尾聲啦，咁亦都同大家再次講翻啦。咁其實我哋中國地產喺肇慶亦都不斷咁去生根啦，所以咧如果話大家想要呢邊嘅房源啦，一手二手啦，或者租盤盤源啦，我哋都有好多嘅啲資訊，亦都有好多嘅政策或者係對應嘅優惠又好，亦都可以力所能及幫大家爭取到㗎。有興趣置業嘅朋友記得啦，揾到我哋屏幕上方，揾到我哋中基地產啦。我哋下期再會，感謝你嘅收睇，拜拜。想租樓又想放租嘅香港朋友睇過嚟，想喺大灣區生活又驚買錯樓翻唔到轉頭，不如租套樓試住先啦。海量精選房源，真正實現零壓力融入大灣區生活，即刻撥打熱線電話63658001，租盤放盤記得揾中居地產。